想問下你梁臣堡創立幾耐咗？當初嘅創業理念係啲我哋創立咧，創立就自於1948年嘅。咁我哋創立之前咧，我哋係香港種蔗嘅，差唔多係香港最大嘅蔗嘅批發商嚟嘅。咁戰後咧，咁我哋見到呢一行有得做咧，咁我哋就揀咗呢一個部位，就開鋪就一做到而家就77年。咁啊，以前你講我嘅理念咧，咁可能你睇我哋嘅名字係鋒利，咁可能對公眾都有利益咧，或者係有好處咧。咁呢個就係我哋鋪頭嘅理念。科學真料捉地水啊，咁真料就係要真材真料啊，係要做好啲嘢賣俾啲客人。咁喺經營過程入邊咧，咁你面臨主要嘅挑戰？唔同時期，因為我哋鋪頭時間比較長啦，咁唔同時期有唔同挑戰嘅。咁可能以前咧，咁因為呢個其實涼茶鋪咧係好多嘅，好似而家71咁多，即係都相當啲。咁啊，同業嘅競爭會激烈啦。咁可能你嘅品質出品要高得好啦，即係做得靚啦，價錢又要實惠啦，咁去吸引客人啦。咁另外咧，咁你叫近代啲咧，咁因為我哋茶鋪咧，而家好多人就認為係直接咁樣。咁譬如好似我翻咗嚟10幾年啦，咁你面對最難嘅就係我哋嘅客人開始越嚟越即係我哋嘅鋪頭嘅客人咧，可能年齡層咧比較偏大，可能40零歲以上。咁我翻嚟就要諗辦法點樣吸引啲客人。即係啲新年輕啲嘅客人，咁我哋就咁我翻咗嚟咧做好多訪問啦。因為以前如果你哋學生訪問咧，啲老闆咧，啲老闆咧係唔睬你哋，咁我就唔理㗎。你哋想訪問咧，我盡量我都做。咁同埋同個媒體採訪啦，同埋我做咗好多 crossover 或者加入一啲元素，即係譬如外賣平台啊。以前我哋差唔多係全香港最早用外賣平台嘅鋪頭嚟。咁有冇考慮過會用可能機器多啲，然之後你取代手工製？其實咧，我哋已經都比較機器化㗎啦。咁而家一路都開始，其實我哋不同時間都有換一啲比較 update 啲嘅機器去幫助我哋嘅。因為如果仲係以前咁樣做咧，因為我以前如果我而家講咧，可能你覺得好誇張。以前我哋都有10個夥計嘅，好多人喺呢度要。咁但係而家可能我哋幾個人就做得晒啦。你係想問係點樣喺傳統同埋創新之間揾到個平衡？咁你嗱，如果平衡，你首先咧一定要你自己出品要拿捏得要做得好啦，即係你可以因為你生意好，或者你點樣你創新，你新嗰啲嘢做得好啦，咁樣我就掉咗個舊啲嘢，或者我係放嘅一啲傳統嘅好嘅做法啦。咁呢啲我哋要堅持嘅，一定要攞翻以前做得好嘅方法，堅持一直做啦。所以我哋嘅工序可能啲人話你煲涼茶加水煲啫，好容易啫，或者快蔗汁就好容易啫。其實我哋以翻以前比較過嚟自己，而家好興用個鼓板，或者我哋用鼓法嘅方法做咧，就嘥長好多時間同埋多好多手工。咁創新方面咧，第一，譬如我咧做好多 crossover 咧，一定要我唔可以搬字過畫嘅啲嘢，即係唔係話雲吞加麵叫雲吞麵咁樣，即係我要有一個演化過程。可能我蔗汁我做咗啤酒，咁佢有一個演化過程。譬如我用唔同嘅涼茶。佢變做糖，咁其中咧入邊嘅元素咧要有一啲我哋涼茶嘅食品，即係嗰啲藥材喺入邊嘅，要俾啲外國人知道，或者啲唔熟悉涼茶文化人要知道咧，原來香港或者廣東嶺南文化咧有一啲叫涼茶嘅嘢嘅喎，呢啲係藥材嘅喎，咁會幫我哋宣傳到，即係吸引到啲年輕一代咧，又可以宣傳到涼茶，或者我一定要做到呢一啲咁嘅效果咯。如果新嘅合作嘅話，即係我唔會求其有人同我話我有呢樣嘢，你有呢樣嘢放埋一齊啦，倒埋一齊啦，咁我就唔得嘅。咁對於未來點樣？而家就比較被動啲啦，因為而家主要整體經濟下滑咧，咁我哋特別啲老行業點啦，處於一啲捱打狀態啊。咁叫做都係嗰句啦，你都係要做翻多啲好啲嘅嘢啊，同埋一時而家都會同下唔同嘅品牌合作下，跟住可能我哋啱啱早兩個零月先啱啱再出咗一個新嘅口味嘅啤酒。同一個唔同公司合作，咁嗰次反應都幾好，咁咪 keep 住要不停咁做呢啲咯，即係而家都咁吸引翻啲唔同嘅客人啊，仲搞翻多啲 noise。